2025年第13條咁啊，C3一啲關於美國 IT 嘅題目啦，咁唔知點解好搞笑啊！佢今年調轉咗，即係平時係11、12條咁，變咗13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睇翻題目，佢就話呢啲筆記簿型電腦，即係嗰啲 MacBook 嗰啲啦，咁嘅特徵啦，係咪先？咁首先佢高科技一定係啦，呢個唔使諗啦。產品生命周期短，啱㗎啦，因為所有嘅高科技，所有嘅 IT 咧，佢都係生命周期係短㗎啦。即係例如你 iPhone 1年就出一部新嘅，咁好明顯佢生命周期短啦。好啦，問題就係呢個啦，減重工業。咁減重工業咧，我哋通常會講咧係，例如係鋼鐵業嗰啲啦，嗰啲先會係減重工業，或者咧其實你諗下，筆記型電腦即係好似你 MacBook 攞住都有啲重啦。咁你諗下，你原本嗰啲零件嚟啫嘛，零件有幾重係咪先？咁你啲零件拍埋晒一齊，好多個零件黐埋咗，跟住變咗一部有少少重量嘅 MacBook。咁即係我哋唔會話佢係增重工業嘅，但係佢好明顯唔係減重啦。咁呢個唔啱啦，所以係 B 咯。